咁我中意煮嘢食啦，有兩個女女啦，咁希望可以煮多啲健康嘅嘢食俾佢哋啦。咁不過而家都唔係成日用廚房嘅，通常都係假日先用，冇乜心機用咯。因為每次用嘅時候都要執開晒啲嘢先可以煮到嘢食啊咁樣咯。因為個廚房其實都擺咗好多雜物啊，爐頭啊、焗爐啊，入邊都好多雜物嘅。咁好多時就係話呢度放啲，嗰度放啲，基本上可能有啲櫃桶或者甚至乎係啲櫃門根本上閂唔埋嘅，係啦。咁久而久之，咁其實到你拎開晒啲嘢，啲鉸都會閂唔埋咯。廚房個台面咧唔夠大，所以咧每次用完個磅完嘢都要收翻埋先可以做另一樣嘢咯，所以我都覺得好煩。同一類嘅嘢擺喺唔同嘅地方，咁我有時要揾幾笪地方先揾到嗰樣嘢，又唔記得咗嗰樣嘢擺喺邊，要用嘅時候又要買多件，咁於是咧個廚房又會更加多嘢，咁就令到我唔係好想煮嘢食咯。其實香港咧，大家普遍住緊嘅屋都係400-500零尺左右嘅啫。其實個廚房可能得30至50尺左右。點樣可以將咁多嘢塞晒落去咧？其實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。Ivan 當初嚟揾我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面對最大嘅困難咧，就係廚房收納空間不足，就導致佢廚房好亂。所以我要做嘅咧，就係將佢有限嘅空間發揮佢最大嘅價值。喺佢新廚房門口嘅位置咧，我就做咗一組高身嘅儲物櫃，就由4至5個櫃桶組成嘅。咁就令到佢啲收納空間多咗之餘咧，亦都可以 organize 得好好。廚房其他嘅地方咧，我都盡量採用櫃桶嘅設計。咁某部分嘅櫃桶咧，我就用埋呢個電動裝置啦。我估唔到咧，整廚房咧咁多嘢要揀啊！啲門又有分點樣揭啊，跟住櫃桶又有幾種啊咁樣。喺以前個廚房咁就係睇到有陣時攞住啲嘢咁，再拉開啲櫃桶啊，或者拉開個門就好唔方便。電動櫃桶就可以即係攞嘢方便啲啦。就算隻手敷晒，咁我哋都可以用腳開櫃桶，咁就會方便好多咯。成個廚房咧就利用咗呢個 U 型設計嘅，收納空間多咗，台面空間亦都多咗。咁而家女女幫手煮嘢食都方便好多，因為個台面大咗嘛，咁變咗佢哋擔張凳仔，咁就已經可以幫到手整嘢食。吊櫃嘅部分咧，我就用咗上揭式掩門啦，就取代傳統嘅左右式掩門嘅。個好處咧就係令到佢冇咁容易撞到自己個頭。其實對於個新廚房好滿意嘅，因為真係有多咗收納空間。我估唔到啲嘢可以收晒入啲櫃桶入邊咯，咁變咗台面就多咗好多地方啦。係啊，尤其是而家多咗個 BB 啦，咁咧跟住擺埋 BB 嘅嘢都唔會覺得話好擠迫啊咁樣咯，變咗又好整齊咁樣咯，咁就開始想買嘢啦。